70歲嘅21歲婆孫戀，戀夫被拒入英，即離婚。佢要同我離婚啊！哎呀，唔好咁傷心啊 Dorothy， 忘記個衰公啦。但我冇後悔，俾我再揀多次，我都會同佢結婚。我7年前同班姊妹去特尼斯度假，遇到佢，點知佢傳紙仔俾我。靚女，有冇興趣同我飲杯咖啡啊？我梗係有諗過，佢當時得個21歲，身邊成班後生女唔要，為咩揀我呢個阿婆呢？係咪想呃我呢？唉，但係我俾佢迷住，仲同佢返去佢鄉下，佢屋企都好中意我噶，所以唔夠1年，07年我哋就咁好地地，點解搞成咁㗎？個移民官唔批佢嚟咯，話唔信 Honey 對我係真心，話如果批佢嚟英國就唔會同我一齊。Honey 之後就去咗沙地阿拉伯做嘢，話唔想就係咁 long 啲落去。於是我哋有好多開心回憶，佢真係好浪漫㗎。